好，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CL 與好慢好慢咖啡店。我係節目主持人之一，好慢好慢，而我身邊有 CL，仲有我哋今日嘅 Hello，仲有我哋今日邀請嘅嘉賓啊，係 Alpha，拍手拍手。大家好，大家好，Alpha，hello，咁我介紹下 Alpha 先啦。咁 Alpha 係一個嚟自香港嘅一個TRPG 設計者啦。咁Alpha介唔介紹一下自己咧？佢嘅創作咧就有呢個 Animon 嘅一個 scenario， 同埋有好多唔同種嘅TRPG， 我都係一頁規則咯。咁 Alpha介唔介意簡單咁介紹一下自己咧？咁我係咯，我寫 TRPG 啦。咁我其中一個今年我有兩個 TRPG 攞到獎嘅，一個叫May You Fish in Interesting Times， 一個叫 Conviction 啦。咁亦都好多時候係做啲freelance， 廣東話而家唔係好識點講添。自由工作者，自由工作係咯，一個 freelance 嘅自由工作嘅遊戲作家啦。咁我有幫即係 Onyx Path Publishing 啊、Renegade Game Studios、Black Armada Games 同埋 Angry Hamster Publishing 寫過嘢嘅。咁我好多時候我寫嘅嘢係啲urban fantasy， 即係啲都市科幻啊，同埋有啲恐怖嘅元素啊。咁我亦都好多時候喺 itch.io 搞啲game jam。咁我今年又搞咗今年年頭啦，搞咗個叫36 Words 36個字嘅 RPG game jam 啦。咁都有好多人參加。之後另外我搞一個就係叫 Folklore Jam， 就係將啲Folklore 即係民謠啊嘛，民謠啊、傳說啊，嗰啲作為靈感去創作一個 game 出嚟咯。咁Alpha，我想問有啲咩去令到你變成一個嘅 game designer 咧？喺 RPG 方面。咁其實係其實諗下先。大概係2018，我都係即係上網我2017咁我就開始玩 Dungeons and Dragons 啊，即係開始玩啲TRPG 啊。咁但係我之後我就覺得Dungeons and Dragons 只不過一隻 game 咧，之後我亦都去睇下有啲咩其他 game 啊。之後大概2018年左右咁，我見到網上即係 itch.io 啊，佢好多嗰啲TRPG game jam 喎，咁我又去參加，咁樣係咯。咁我嗰陣時我就開始即係作為興趣咁樣寫啲嘢啊，之後 upload 上去 itch.io 啊，之後都係咯，叫有啲人肯睇啊，之後好多人留啲好正面嘅評價，咁啊繼續寫咯。你呢啲同我有啲似咯，我都係2015左右開始玩 D&D， 咁我都係17年開始接觸咗唔同嘅 RPG 咯。咁嗰陣時又接觸緊嘅係 Tales of the Loop 咯。Tales of the Loop 我未玩過，但係我見到本書嗰啲畫風都好靚啊，我好想即係有機會我都好想玩一下咯。佢幾有趣嘅個 system。佢講翻小朋友咧就喺一個充滿好多科幻元素嘅一個瑞典村莊嗰度，就同班大人糾纏喺度冒險咯。因為我近排就玩咗Dragon Bane， 都係Free League 即係都係出版社出版嘅。咁我亦好似都係Swedish 瑞典，好似都係瑞典出嘅，即係原本係瑞典出嘅咯。之後佢係類似 OSR， 即係啲舊式嘅OSR 中文有冇中文㗎？冇。有冇正式翻譯？復古啦，你可以講。係咯，即係係咯，復古啊，即係復古 D&D inspire 嘅遊戲咯。咁樣最得意嘅地方咧，係你哋可以做鴨，即係鴨係一個 一個 species， 一個種族，一個遊戲裏面嘅種族。係咯，鴨仔咯，可以變成非人類嘅動物，真係非常之有趣。我反而係有 Dragon Bane，但係未開過咯。未試過，有機會都想試下玩下。我
我唔知你哋咁有經驗，可以玩下啲其他外國種類嘅 TRPG，因為我嘅圈子比較細，我多數聽到都係 D&D 多，同埋呢個PF2，我唔係好記得佢全名點讀添，係啊 Pathfinder 多咯，嗰啲都係偏西方奇幻嘅奇幻遊戲多咯。我嘅認知就係有唔同種族或者係好多個次元面，再係加西方奇幻類，即係有嗰啲龍人啊、九頭人啊、Kobold 啊，或者係妖精嗰類，即係仲有啲地精啦。我所認知嘅西方嘅 TRPG 就係咁多咯，大部分都係外國嗰邊傳入嚟香港，或者係外來嘅系統比較多咯，係啦，我所以就冇你哋認識咁廣泛。而外來系統喺香港網上有 group 嘅，亦都有啲我知有啲鋪頭會帶，但係就比較少咯。主要都係 COC 或者係呢個D&D 為主咯。因為始終帶呢啲系統都係有成本噶嘛，要時間學習一學嘅時間好多。又係嘅。我覺得最難就係要學習一個系統嘅規則咯，所以就係會唔會好擔心自己寫咗啲規則出嚟，但係嗰啲玩家或者係主持人完全睇完嗰個規則之後，唔明你嘅表達，或者係究竟要點樣做呢？點樣去實行你嗰個規則呢？咁會唔會係一個門檻呢？我有時會覺得係咯。所以我就好中意網上面即係嗰啲one page 一頁嗰啲TRPG 啊。或者係有啲係仙啦，即係細本小字啦。咁通常係你好快就可以睇完晒啲規則啊，跟住啲規則會好簡短、好清楚咁樣教你點樣玩咯。我都有類似嘅。另一個好中意嘅就係有幾隻咁，好似 For the Queen 啊，嗰啲就係有啲卡。即係佢係印晒喺卡度嘅，咁佢啲 rules 都係印喺卡度，之後你就係有啲 rules 係即係1、2、3、4、5、6、7、8、9、10咁樣啦。咁你逐張啲 rules 去讀，之後就個台啲人就會明個 game 點玩咯。即係好簡單同埋用 props 嘅遊戲。咁某程度上即係嗰啲OSR 啦、復古嗰啲 RPG 啦，佢都係用啲好簡單易明嘅 rules 咯，唔係好似 Pathfinder， 唔係好似5th Edition D&D 咁複雜，咪都叫做即係 5th Edition 佢都係簡單過，即係最出名就係有嘢咪3定3.5，就係其實都係要睇好多 rules 啊，即係要計好多數先知道你打唔打得中，做幾多 damage。即係有個咩叫 Factor， 係我唔係好識，但係。好似係 THAC0 啊，to hit armor class 0，即係總之佢中期啲 D&D 佢就係你要計好多數，你先知道打唔打得中。係啊，有同感。我唔想計數。我唔係因為我開始玩已經係玩緊5th Edition 咯，所以就未嘗試過好複雜嗰啲嘅。呢啲我會等俾電腦去幫我計數。係啊，但有時候你面前你攞唔切電腦出嚟計啊嘛。所以通常就係撳個掣，幫我計個數啊，跟住就即刻知道結果啦。特別係之前玩3分嗰時計距離，都係已經係一個都幾得人驚嘅嘢嚟嘅計距離。係啊，好麻煩，而且都唔知係用電腦計最方便，因為一撳佢就會伸嗰把尺俾你計數。因為我平時中意玩開，即係都係 PBTA 啊、Powered by the Apocalypse 啊、Forge in the Dark 啊，即係你知道 Blaze in the Dark， 即係嗰啲 system 通常就話你覺得夠近就可以夠近就得啦，你唔使特登畫個地圖出嚟，唔使特登去計有幾遠嘅。咁就輕鬆得多。每次 D&D 計嗰個距離同數或者行幾多步，仲要睇你嘅種族啊，仲要睇啲加成，仲要睇一大堆規則，咁就有啲驚，有啲恐怖。仲要係啦，即係有時你會為咗可以攞到最近嘅距離，或者係即係你可以用你嘅自身嘅優勢啊，可以行到幾多步咧，都係呢個好麻煩嘅嘢嚟嘅咯。總之對我嚟講，就會浪費咗好多時間。我都 get 到點解啲人中意即係玩戰棋咁樣玩咯，即係你可以自己
自己由自己嘅 mini 啊，mini 係 sorry，廣東話 miniature 即係棋，係咯，即係咧將自己個棋油翻，即係你買自己中意嘅樣做自己個棋啊，之後油翻中意嘅顏色啊，咁然之後喺個地圖度即係拎起佢喐去啲怪獸隔離啊。其實我覺得都幾即係咁樣玩法都幾得意啊！即係我明白呢種心，即係嗰種心態係中意用，即係當個戰棋咁玩咯。係啊，喐嚟喐去好有趣，仲可以揸住隻棋周圍擺啊嘛，你就好似見到個小人喺度周圍走，咁就都幾興奮下嘅。係啊，我係唔係好中意即係計數人，我就係享受戰鬥嗰下咯。我係中意打人嗰啲，跟住行路嘅話或者係計步伐都係為咗點樣先可以即係獲得最好嘅成果，點樣可以更加容易去做偷襲或者係做超越咯。但係如果計數成為咗一個負擔，我就會覺得呢個遊戲有啲沉悶，我就唔係好中意呢一個地方咯。即係如果規則太複雜或者係會影響你嘅戰鬥啊、行動啊嗰啲數字嘅話咧，我就唔係好中意咯。所以係我哋呢個 sorry， 呢一個係我離開咗 D&D 嘅原因咯。我就係唔中意太過複雜嘅戰鬥啊。好多時候我要等勁耐先至可以等到我個 turn 啊。即係我個 turn 係我行去怪獸面前打一下，即係有時打一下仲打唔中添，之後又要再等其他人，可能5-6個人。個個都做完個 action 啦，跟住先至又到翻我，之後要等勁耐咯。係啊，我就個人偏好係回合制多啲咯，咁我就會比較中意玩 solo 神話。雖然都有時會睇佢哋，或者唔睇都得嘅，都係睇大家會中意點樣戰鬥嘅模式多咯。多數都回合制。因為 COC 即係冇乜戰，即係你係唔夠打噶嘛，你啲我哋係俾人撳住打噶嘛。係咯，你係俾人打，你唔 suppose 係即係你 D&D 可能成日可以打勁耐啊，之後都係打勁耐，跟住又等勁耐先至到翻嚟個 turn。COC 就係俾人撳住嚟打，嗰個唔係人，係俾隻嘢撳住。你應該係要避開啲怪獸噶嘛，咁樣就唔會有啲咁長嘅戰鬥咯。係啊，唔會咁長咯。通常可能10個回合已經完咗噶啦，再快啲就1個回合完咗噶啦，係，或者連回合都冇啊。我中意嘅 game 就係咯，即係你唔好超過5回合咯，分鐘唔好超過3回合添。我覺得即係係咯，太多回合就通常就搞到即係太多地方要等啊，等其他人決定要做乜啊。OK， 係啊，因為我都玩過 D&D， 係佢嗰個回合係長嘅，每一個決定咧都要好慎重，要思考嘅，即係所以大家都會願意花多啲時間去考慮啲對策啊、戰略啊，或者用邊個技能先可以更加可以快啲解決個敵人咯。但係其實都變咗花咗相當多嘅時間嘅。咁其他人就會覺得話好悶啊，佢就會轉移注意去其他事物上咯。唔係，即係視乎你玩 TRPG 嘅原因係咩咯？即係你係究竟係想講古仔啊，定係你想玩個戰棋 game 啊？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上網，你睇人哋啲actual play 啊，係咪中文咩啊？廣東話咩啊？即係點叫好咧？行動回合唔係 actual play， 即係團錄啊，團錄啊，係咯。即係咁樣你通常人哋係好注重，即係啲出名即係 Critical Role 啊，佢哋大部分時間都係講古仔噶嘛，佢係會嘥好多時間喺度擲色睇戰鬥，即係會擲色，即係擲色係一個 skill check 咁樣啦。但係你唔會見到佢哋嘥好多時間去戰鬥啊，諗勁耐個 turn 做乜啊。咁但係係咯，因為你其實 D&D 如果你跟住佢本書咁樣玩，你就係要嘥好多時間去做戰鬥啊，去計數啊。但係你知好多人其實係淨係想講古仔，咁其實真係最重要嘅係你玩家係想玩咩咧？啲玩家係咪真係想講古仔啊，定係想玩戰棋啊？咁我覺得，咪即係有好多時候都 fit 好多玩家係想兩樣有啲，但有啲人想專注，即係我本身我自己啦，就會中意係注重啲講古仔咯，係而唔係咁注重玩戰棋咯。即係如果玩戰棋，我就玩一個 board game 啦，我就唔玩 D&D 啊。我都會係咯。我都
係啊，我係都中意聽故事多啲嘅人嚟嘅，戰鬥就變咗做其次咯，就好似樂言或者係另外一個配菜咁樣嘅嘢咯。咁不如我哋講一講下一條題目啊。好啊，咁樣就咁頭先你提到你係有搞 game jam 噶嘛？係啊。咁我想問，其實 game jam 係啲咩，同埋佢哋係點樣運作呢？game jam 好簡單，其實我搞嗰啲啦，通常就係我擺個 topic 出嚟，之後擺個 topic 啊，擺個時間啊，即係你喺呢一個月內或者呢幾個禮拜之內，你要跟呢個 topic 整個 game 啊，咁之後好多人就參加啦，就 submit 佢哋嘅 game 咯。其實我冇乜嘢做，即係只不過係因為我其實最多嘅工作咧喺 itch.io 度咧，就係好多人會係亂咁 submit 嘅，咁啊好多人就係整啲 video 即係我覺得有陣時係咯，可能會唔會佢哋可能係啲病毒嚟添，即係叫你啲 Android APK 啊，叫你 download 嚟個電話度啊，即係佢哋會有啲，即係我覺得係咯，有一部分係就係佢哋整咗啲 video game 即係電子遊戲出嚟，佢哋就亂咁 submit 啦，另外一部分可能係咯，佢哋就係擺個病毒喺度，就引人去 download 之後，用 itch.io 就喺度亂咁 submit，就等人哋會去 download 佢哋個程式咯。係，真係要有啲嘅curate 咗 entries。係啊，咁樣喺呢首我知道啊，因為我係搞 TRPG，咁我見到係 .pdf 啊，咁我就知嗰啲係正式嘅 entry 咯。跟住如果唔係 PDF，唔係文字，而係個 video game，我就會 reject 佢哋。係 ，OK。呢個同我玩，因為我本身係玩電腦遊戲嘅 game jam，咁我就唔係太清楚 TRPG 嘅 game jam 係點樣 work。因為電腦遊戲通常就會係咁我之前參加呢個可能係72個鐘啊，即係3日啊，之後你就係咁整，之後即係冇乜點樣休息啊，咁之後通常我參加嗰啲同埋我 host 嗰啲 TRPG 啦。game jam 啦，通常係一個長啲嘅時間咁樣 relax 啲，大家中意幾時寫就，即係一個月可能有一個月咁樣咯，即係多啲時間俾你寫咯。因為係咯，即係電子遊戲嗰啲就好趕嘅，咁你有72個鐘之內整好一隻 game。感覺上如果 TRPG 嘅 game jam 如果要2日整完嘅話，我諗 play test 都應該做唔到咯。我都做唔到，我都拖咗成個月。其實我都覺得。唔係好多，其實好多 one page 嗰啲遊戲，其實都係冇乜 play test 噶咯。一頁其實好輕鬆咯，就嚟講。我試過大概1頁嘅。有冇聽過叫做 Sexy Beta Switch 嗰個咩性感戰鬥女巫？我 Google 下先。性感戰鬥女巫係啊，佢嗰個故事好簡單，就好似係有性感啦，仲有呢個奧術啦，仲有嗰個類似咩智慧智力咁嘅嘢啦，係啦。咁用呢3個屬性咯，係啊。Sexy Battle Wizard， Grant Howard。係啊，一頁好簡單，就係揀3個屬性，然之後分1、2、3級，之後就去擇用色仔去擇你而家嗰間學院或者喺你個世界觀發生緊啲咩事，跟住就叫你嘅玩家去解決呢啲難題啦。跟住個故事其實可以去到好匪夷所思，咁其實之後就基本上就交俾玩家去自由創作，跟住呢個嘅 Game Master 就帶住佢哋去行，或者係負責推動劇情咯。係，所以其實1頁紙嘅遊戲規則係，我覺得係過分自由嘅，係啊，非常之過分自由。都係噶，因為1頁嘅規則咧，佢咧本身有好多係要玩家去自行詮釋咯。係啊。呢個就又係一個擔心嘅點啦，即係如果你個玩家冇一啲過分嘅想象能力，冇過分嘅思考能力，或者冇過分嘅一啲恐怖創意能力咧，咁你係會可能帶佢哋去玩係有啲難，因為有啲玩家唔係好識得表達，或者係唔係好識得講佢哋想做啲咩行動咧，你就要諗下有咩方法可以推佢哋去喐咯。反而根據我嘅經歷啦，就係。反而如果我試過同啲人玩，佢哋話冇玩過 TRPG 嘅，之後佢哋係好肯去即係 improv 啊，好肯去創作。但係反而咧係當啲同啲資深嘅 D&D 玩家一齊玩嘅時候咧，佢哋就會覺得要搵個規矩，搵個 rules 係俾佢哋 permission 去做某啲嘢嘅，而
佢哋會冇咁肯去。我都 feel 到規則有時候會影響到創意咯。好似嗰啲提示字句就係話啊，你應該可以做啲咩，或者你唔應該做啲咩，咁可能先係會對佢嚟講舒服啲咯。咁我都中意係咯，中意啲 TRPG 就係會好多即係啲 prompts 啊，即係啲提示啊，叫你做啲乜，但係就唔會話限定你做乜咯。因為咧，如果限定你做乜咧，就 feel 到個遊戲好似好機制化啦，會咁，即係會好容易會俾機制限死咗自己可以做嘢，咁就會變得好冇腦痛咯。係嘅。我通常就係同我啲朋友跑團係冇任何規則嘅，就係話啊，如果你覺得有邊度唔舒服或者係唔想有嘅點咧，我就唔講，我索性飛過佢。但係佢哋本身就係極端混亂、極端邪惡、極端恐怖，或者係佢哋創意想法令我一樣都係咁混沌嘅朋友仔，所以基本上係冇呢個問題出現過嘅。我哋一齊作故事都會作到過分天馬行空啦，係啊，你已經聽到好多過分嘅字，因為已經經歷咗一啲匪夷所思嘅故事噶啦，係啊，太過難以形容啦。匪夷所思嘅事喺 One Page 先可以發生到嘅，係大部分係 One Page 先發生到，因為佢哋冇太多規則，冇太多遊戲背景。我覺得係因為背景少，所以佢哋可以更加輕鬆創作咯。所以我覺得頁紙嘅魅力係在於佢可以自由創作遊戲故事啊。即係譬如我記得我有次玩一頁規則，我係玩呢個 Baby Switch 咧，咁唔係 How to raise a village with a child 咧，跟住結果我整咗個耳教出嚟咯。耳教係啊，耳教佢嗰個教傳佢嗰個我哋嗰個嘅細路仔一隻耳恐龍啊，係啊。嗰隻唔知動畫，跟住有個恐龍耳，跟住成為咗流傳經典嘅迷人。冇錯，之後所有嘅字都係同耳有關啦，所有出現過嘅教牌都係同耳有關。例如係呢個佢嗰個教主就真係一直就真係叫做耳啦。咁佢坐咗 high chair 度，凳越高地位越高，跟住大家要耳。冇錯。所以叫做耳教，過於匪夷所思。係啊，跟住 Crash Panda 就搞到係班碗紅定狸貓，碗紅定狸貓係睇中英文嘅，因為中文係我譯嘅，哈哈。咁就講到話佢哋要喺3日嘅時間趕翻去日本投胎咯。如果唔係會發生點嘅？喺香港變成厲鬼。厲鬼啊，唔好啊。係啊，咁講到厲鬼咧。我見到阿爸最近有個 Kickstarter 係乜鬼大廈啦，咁咧我見到你有啲嘅遊戲都係經過香港嘅 Bookstore 去做一個題材啦，例如係最後一班跑馬地的列車啦。咁我想問我哋嘅 Cultural English 喺你嘅遊戲裏面有啲咩嘅地位咧？我有好多個角度可以去講嘅，其實呢個角度只不過係我做創作就想創造翻一啲同自己嘅本身嘅文化，即係話係咯即係一啲中國啊香港嘅文化想寫翻出嚟咯。感覺上咧，香港比較上係一個比較上少 representation 嘅地方咯，即係喺呢啲層面上，喺 TRPG 層面上面。某程度上，即係你外國 Cyberpunk 係好中意用即係類似即係亞洲啊香港嚟做個背景，但係佢哋唔係好 authentic 咯。係啊。咁其實我一個問題就係覺得佢哋好多時候，你外國人寫一啲關於亞洲文化嘅遊戲咧，但係佢哋本身唔係亞洲人啦，佢哋唔係好識得，即係佢哋會做一個佢哋嘅 version 嘅亞洲咯，而唔係一個真實嘅亞洲係文化咯。咁所以一個原因就係我想寫翻自己，即係寫翻啲香港、中國傳統文化。就係因為我覺得我睇翻英文嘅，覺得佢哋寫嘅就好唔同我所認識嘅亞洲咯。風水嘅時候嘅感覺就係咁樣啦。佢哋理解有啲唔同啫。其實
可以講就係Ebba Said嘅 Orientalism。係啊，呢個係一個都即係唔係因為佢哋唔單止係理解唔同啦，而係佢哋有成個需要提。係，但係佢哋成個即係佢哋製造咗成個 academia 出嚟，就係去 study 去學習啲即係學習啲東方國家係點啦。即係 Ebba Said 係講緊中東嘅，但係其實佢對即係 Far East 對東亞都形容，即係都嘅形容都好貼切咯。就係佢哋會製造好多啲學科去 study 呢啲東方係點啊。之後佢哋係有好多，因為佢哋始終係用佢哋自己 perspective 去睇東方係點啦。之後佢哋製造咗好多啲文學，即係有學術嘅嘢啊、文學啊，去形容呢個東方，嚟形容佢哋自己佢哋眼光裏面嘅東方。咁樣之後好多呢啲累積落嚟嘅知識咧，就影響到佢哋而家覺得東方係點咯。但係其實係咯，但係就係用咗呢啲以前留低嘅知識去影響佢哋而家點樣寫嘅嘢，但係同而家真實嘅亞洲係好唔同嘅咯。即係如果佢哋唔識，所以咁樣寫都容易去解釋啦。但係佢哋唔係唔識，佢哋係即係佢係揾一個唔啱嘅 source 去學亞洲應該係點，然之後再認定佢哋現有嘅觀點咯。即係佢哋已經有嘅觀點係。頭先有講法咧，係咧，如果你睇一本書講亞洲嘅話咧，如果你睇佢嗰個 translation 咧，係冇亞洲，係冇嗰個國家嘅語言咧，其實你基本上有本書抌得㗎啦。即係你哋係咪即係有一個時代嘅落差？即係佢哋睇書其實睇咗係80年代、90年代嘅香港，然之後就寫緊個當時嘅環境，但係佢冇跟上呢個當代潮流嘅嘢咯。同埋好多觀點係用外國嘅觀點去睇落去咯。跟住亦都新印象。即係某程度上，即係香港，即係你話，即係啲功夫片啊咁，70、80年代，都90年代都有啲好嘅戲。即係總之佢哋一個認識，即係去認識亞洲就係會透過呢啲可能就係啲動作片啊。咁所以佢哋認識嘅亞洲係一個 cross section， 一個好窄嘅觀點咯。即係就算佢哋係真係睇翻亞洲人做出嚟嘅 media， 即係亞洲人做出嚟嘅故事啊，但係佢哋淨係會揀呢啲武打啊，佢哋中意睇嗰啲嘢啊，而係去定亞洲係點咯。咁所以有時候都係會影響到好多嘢嘅觀感同埋一個嘅涵蓋嘅一個 representation， 即係佢嗰幾去描述到真正嘅嗰個，即係譬如話可能係香港啊，或者係譬如話亞洲嘅面貌咯。咁我覺得係喺呢方面，我覺得有啲唔同族群嘅 game designer 係好事嚟嘅。個問題就係有陣時佢哋覺得佢哋自己眼光裏面嘅亞洲係真嘅亞洲，但係佢哋寫嘅嘢都係以佢哋心裏面嘅亞洲寫出嚟啊，又同個現實嘅亞洲好唔同。跟住即係點講咧？另外就係佢哋會覺得亞洲人全部都係好受儒家思想控制啊，會係更加合群啊，即係會有覺得將某啲嘢會覺得，即係種族會定咗一個人嘅性格啊，即係都係即係好唔科學，但係跟翻佢哋以前嘅想法咯，即係跟翻好悠久嘅思想。印象，佢哋會覺得個亞洲人都會識計數乘數表，會1000乘幾千或者幾萬乘幾千都可以噏到俾你聽，或者讀書好勁，或者亞洲人屋企嗰個
屋企嘅思想好儒家，會有虎媽，仲要哇逼佢讀書好惡啊！總之嗰啲應有盡有嘅刻板印象都有噶啦，係。可能佢哋會覺得香港人個個都識打功夫，呢啲係真係都會出現嘅嘢。係咯，我就係所以就想將一啲，唔好話真實啦，但係呢係從我成長裏面所認識嘅香港文化嘅中國文化寫翻出嚟咯。我諗翻起咧，我之前睇咗你嗰本 Animon 咧，佢裏面有個西九龍中心啊。係啊，你即係根據我即係童年經歷寫翻出嚟啊。嗰個過山車。係啊，跟住其實好似係咯，應該係我大概疫情嘅時候嗰陣時寫啦。咁啊，疫情嘅時候又翻唔到嚟香港，其實我都好掛住，係咯，好掛住香港嘅嘢。之後我都係睇翻 YouTube 度睇下有個人就係去一路行西九龍中心啦，一路喺度講翻佢做緊乜啊，講翻以前係點，而家係點啊，即係係咯，我就係另外一個就係我就係用即係寫作嚟唔可以話懷緬嘅，因為我而家即係我係疫情嗰陣時翻唔嚟香港，但係而家我都通常我都1年翻嚟1個月左右啦。咁但係某程度上亦都係咯，將我中意我中意嘅香港寫翻出嚟咯，而唔係西方人睇嘅眼睛嘅香港，而係我自己，即係真係喺當地住啊，當地喺香港長大啊嘅回憶寫翻出嚟。是啊，呢個，因為有時候都諗過自己都係想做遊戲，都係想希望做翻自己想見自己所覺得嘅一啲話題咯。你係究竟我自己點樣睇自己對 mental health 嘅諗法咯？會唔會有時即係可能會將自己中意嘅元素啊，或者可能會想寫到一啲嗰啲思鄉情落去，會唔會覺得我對你好有共鳴啊，或者好有人好欣賞你咁樣寫咧？會唔會有呢樣嘢咧？咁另一個問題就係，其實我寫嘅，我覺得唔會好多香港人睇到咯。因為我揾咗好耐，我都揾唔到香港玩 D&D 嘅人，因為因為其實我之前我係同好多時候係同啲翻嚟香港揾咗一個 RPG group 啦，但係佢哋大部分都係啲 expat 咯，即係都係外國人喺香港住嘅外國人咯。跟住我係近年先至揾，即係咯，今年我先至揾到 Slash O 即係揾到多啲，即係真係有個地方，即係啲人係去面對面用廣東話玩 TRPG。唔係我自己揾唔到嘅，因為我識啲 friend， 佢哋又冇乜興趣喎，又冇帶唔到我去啲地方，即係喺香港玩 TRPG 嘅。香港太細啦，但亦都唔代表冇嘅。但係就算係因為我聽人講話，即係就算你想揾 D&D 嗰3本 core book 喺香港都難揾，而家外國訂翻嚟咯。即係就算係最 popular， 即係就算 Call of Cthulhu 啊、Dungeons and Dragons 啊呢兩個最 popular 嘅 game 都唔係易揾。係啊，真係識易揾，但係其他難揾咯。係啊，真啊呢個。咁好。正由我哋咁開下一條。好啊。我想問你點樣用唔同嘅mechanics 去呢個？你用嗰啲咩 mechanics 喺唔同嘅 TRPG 方面咧？咁我其實我講過就係Powered by the Apocalypse 啦，一個好中意嘅 system 啦。咁就係通常係咩2d6，即係兩個6面嘅色，之後再加你個 attribute 啊。之後通常7到9你就係successive consequence， 之後10+ 就係你 full success 啦。之後如果6或者以下咧，你就係個 GM 就做乜都得。唔係嘅，即係 GM 就佢有個 list 係有啲嘢可以做啊，令到玩家即係去即係類似 failure 咁樣咯。類似 failure， 但係即係我中意嘅係比較 focus 多啲係講古仔，而少啲係即係唔係我，即係我都用好多係擲色，即係好多擲色啊嘅 game， 即係我用一個 dice mechanic， 但係我亦都想係唔係話你
你個 number， 即係個 game 唔係全部就係睇你要擲色，要擲得高個人，而係多啲注重喺講故事方面咯。而個色只不過係幫你去講個故仔咯。另外我亦都好中意，即係我都寫好多 game 係用卡啦，即係通常就係用 pair 牌。pair 牌就好，因為你有54張卡，咁你有1到13 4個唔同嘅suit。咁你呢度已經好多變化咧，抽2張卡，話對啊，係咪同一個 suit 咧？係咪邊張卡大啲咧？咁即係比色會多啲變化咯，比就咁擲色。我諗翻起咧，之前玩呢個乃夜凌晨，我通過跑馬地呢啲車咧，嗰個用塔羅都好得意咯。塔羅係一個好係咯，塔羅牌係一個好嘅 tool， 一個好嘅工具係嚟設計個遊戲咯，我覺得。因為佢係正反唔係因為塔羅牌因為睇得張係有4個 suit， 每個 suit 14張卡，再加21張 major， 22張 major， 78張，跟住再要正反喎。係，跟住你都可以正反嚟話，即係如果你話占卜嘅，你正反有唔同意思噶嘛。係啊。另外我亦都係中意有啲 system 係即係完全直情唔使擲色，唔使冇一個 randomizer 喺入面嘅，只不過係全部係靠問題同埋即係會問啲玩家問你係好多 prompt 啊，好多提示，好多問題，然之後玩家去答，完全唔使擲色咯。有啲類似問一條問題，問好多條問題嘅，即係係咯。我最中意嘅就係For the Queen 咯。你有冇聽過？呢個冇聽過，但係聽過 Fiasco 咯。Fiasco 我都玩過，我幾中意 mechanic 嘅，但係我就因為我通常我玩 game 我係中意係去做英雄㗎啦，即係唔一定係英雄，但係總之係每個人會係叫做係善良啲。我最中意玩啲善良啲嘅角色咯，唔一定係英雄，但係都係會善良啊，會肯同人合作啊。但係 Fiasco 咧又唔係，你要相反咯，你去玩通常啲邪惡啲、貪心啲、自私啲嘅人咯。OK。唔係，即係我覺得呢個唔係，即係都係呢個係 personal preference 啦。但係我通常都係我中意就係，即係我係中意個 mechanic， 但係我中意個古仔咧係會係做翻善良正義嘅一方咯，喺古仔方面。我都比較中意做翻善良正義嘅一方咯。所以我哋好中意 Fat Bill 紐田麻咯。係啊，好王道嘅故事係啦，好王道嘅故事，歐根都係。就算去到 John Wick 嗰本，你都記住你仍然是一個好人，你只係一個好好嘅殺手。咁係因為 D&D 你都係好多做盜賊啊，即係做盜賊你都係做一個好嘅盜賊。呢個我覺得同埋易 manage 好多咯，即係我唔使驚我俾一啲 player 都背脊咯。邪惡嘅背景咧，我會 feel 到我會隨時俾人毒咯。係啊，咁所以玩起上嚟就會有種好似好彷徨嘅 feel 咯，就係隨時唔知道幾時會俾人背刺，咁就會玩得。即係我知道有啲人中意嘅，但係對我嚟講，我唔係太 enjoy 呢一種嘅遊戲嘅故事風格咯。咁譬如啦，做 GM， 即係有陣時即係如果做 GM， 如果話想啲玩家去即係佢點樣講咧？叫一個 political 嘅 game 啦，即係唔係一個現實嘅唔係現實嘅 politics， 而係即係遊戲裏面啲幻想世界嘅政治啦。咁你點解你要去同人去 negotiate？ 即係點解你啲玩家要同啲 NPC negotiate 咧？如果你大家都係邪惡嘅話，但係呢啲邪惡嘅玩家咧，你就覺得你唔需要點樣去 negotiate 嘅，啲人做你唔中意嘅嘢，你就殺咗佢啦，咁你就 attack 佢。咁但係就會變咗難啲去講一個好嘅故仔咯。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有啲咩限制住佢，限制住啲玩家唔係見到所有唔順眼嘅人都去殺。呢個真啊，都係交俾玩家嚟決定啦。咁但係就係 at least 你要 assume 佢哋有少少人性喺度，就會肯去係咯，肯去 engage。肯去 socialize 同啲 NPC socialize 啊。係啊，我覺得同 NPC socialize 係一個都幾緊要嘅事，因為始終
TRPG 係人與人嘅遊戲，如果樣樣嘢都係講都係以武力解決嘅話，我覺得玩戰棋比較好咯。你要佢哋邪惡得嚟，唔可以太衝動。即係如果要你話全部玩家玩邪惡角色，但係佢哋要邪惡得嚟，唔可以話邪惡到係見人就殺啦。即係要係嗰種點樣講咧？即係都係 calculated 嘅邪惡咯。但係你要玩得啱嘅人先至肯玩到一啲咁嘅遊戲咯。好難噶，我覺得。即係通常唔係邪惡，就係混沌善良嘅感覺，好混沌嘅善良咯。即係佢有時未必會做啲過於我認為邪惡嘅嘢，但係佢會搞到一劈混亂嘅劇情俾我咯。我就唔知點樣帶佢繼續行落去啦。呢個要睇你玩家共識咯。我通常就係如果所以點解其實我係中意一啲會比較上 default 嘅 system， 因為我可以。即係如果你係有機會混亂嘅情況發生，你就要順住落去噶嘛。咁我準備嘅時候就可以順住落咯，咁我就可以放飛自我咯。跟住發覺係啦，有時候有啲好混沌嘅玩家咧，咁俾隻寵物佢哋就會好想去保護嗰隻寵物。係啊，佢哋可能寧願保護寵物都犧牲 NPC 啊。係，佢哋覺得全部即係其他 team 嚟，佢哋可以殺，但係佢哋寵物就要去保護。好反差，係啊！我唔要你啦，隊友，初時係我嘅真愛，你睇下佢咁冇可愛，唔似你哋咁有心機心，唉，呢個我覺得真係都幾合乎人性咯。人性好可惡，人類好可惡，人類好可惡啊！不過 TRPG 嘅世界即係之前我哋有嘉賓係佢對嗰時都殺人，但係佢事實都殺寵物咯。我明嘅，但係都係嗰句，人類太可惡啦！你睇下寵物，佢隻眼識發光噶，佢冇機心噶，呢種咁開心你夠膽殺？你冇人性噶，人類都係滅亡啦！我覺得佢係咁樣嘅心態。好多電影都係，如果即係好多電影裏面，你主角可以去殺其他人，但係你點樣知道一個角色係好邪惡咧？就係你嗰個角色去踢一隻狗啊，你就知道係十惡不赦嘅壞人咯。係啊，尤其係 John Wick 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咯。你殺我隻狗，我就要攞資源不捅你。係啊，為咗一隻狗而引發嘅一場大腥風血雨。所以咪見到佢本人之後就大家就見到佢咩？冇攞鉛筆嚟捅我冇殺你隻狗，我好愛小動物噶。咁樣係啊，即係有時候會見到一啲角色嘅刻畫，就係我最着重 TRPG 嘅地方咯。有時候會諗緊一樣嘢，就係我對TRPG 呢樣嘢，我以前有啲尷尬嘅。咁直到讀大學之前咧，我都尷尬嘅。但係就去到我讀到咁上下之後咧，因為我識到一個好好嘅 lecturer 咧，佢就令我唔再對呢件事羞恥啦。我覺得呢件事都幾緊要啊，即係直到而家我可以喺度做個 podcast， 你仲可以拉埋我過嚟。我都係咯，我都係比較後期先接觸到RPG 啊，係咯，即係啱啱開始啊玩，即係我之前係聽過 Dungeons and Dragons 啊，但係我都係搵唔到人玩。之後我係2017，咁我係咯，嗰陣時我唔暴露自己嘅歲數，但係嗰陣時20幾歲出嚟做緊嘢，先至去學識RPG 係點樣玩咯，即係 TRPG 係點樣玩咯。都係啊，咁樣我就係咯，反而我唔會話覺得係一個好幼稚嘅嘢。我覺得人類唔應該為呢一種興趣咁羞恥啊。我覺得你最緊要大膽啫，你大膽咩都會做到。係啊，有時候社會規範會令我覺得羞恥噶嘛，因為係咯，但係都係呢個他人嘅標準唔適用於我身上。最緊要係你要做到想做嘅嘢咯，我覺得係。到咗呢個 part 係繼續啊。我覺得有一個好大嘅反差嘅感覺，就係你 TRPG 你可以講好多唔同嘅故仔啊，可以去用嚟 challenge 呢個社會嘅觀念啊。但係某程度上，你最受歡迎嗰啲就係，即係你會太多人係會走去玩最受歡迎嘅 game，即係我唔係話本身唔係話對 D&D 有咩
唔係，我有好多 complain 咯，對 D&D 好多 complain，但係我唔可以話，我唔係話玩 D&D 有咩問題，但係只不過係明明係你可以用 TRPG 去演繹唔同嘅角色，去做唔同嘅嘢，點解大家都有一窩蜂咁樣去玩翻嗰2-3隻 game 咧？呢個真啦。咁所以我係會試 game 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有時候隻 game 好似 represent 唔到我想玩嘅嘢喎，咁咪轉 game 咯，咪再試咯。咁咪好咯，係咯。呢度有兩個都係會就係試 game 嘅人咯喺度咯。係好多嘢都係要嘗試下先發現，原來係咁好玩噶。真啊！我覺得咁某程度上我寫嘅嘢就係盡量係，唔係一日我都有寫啲即係類似傳統啲fantasy 啊，但係我亦都係想寫啲唔同年嘅嘢咯，想寫啲題材係，唔係即係好難話你一個題材係冇人諗過嘅，但係我都盡量係一個我唔去跟風咯，唔去跟個 trend 咯，而係寫啲自己想寫嘅嘢咯。但係係咯，但係如果你睇 Kickstarter， 你好多時候你會最跟潮流、最跟 trend 嗰啲咧，就係最 Kickstarter 就籌到最多錢啊，最成功啊。跟住我明明見到有啲好多細啲另類啲嘅 idea 咧，就難啲籌到錢啦。呢個不幸地係一個都幾難喺一時三刻扭轉到嘅事實咯，或者唔應該話事實嘅，一時三刻幾難扭轉嘅一個現況咯，會咁講。我唔記得喺邊度聽翻嚟咁啊，係咪啊？唔係因為會成功先至去堅持啊，因為堅持先。你啱講即係定相反講咗，係要不停去做咯，即係其實我係咯，都係要不停咁樣發出聲響咯。我覺得即係做一件事就係你要不停咁樣做，不停去試，跟住你覺得係啱方向咪繼續做咯，係咯。最後有啲咩同香港想做 TRPG game designer 嘅人講咧？呢個係最後一條啦，真係快。我其實之前呢個會唔會太過？唔係你想去答啲咩咧？我驚啊會講得太過 technical 啊，定係太過負面？其實我覺得要寫作好容易，你寫啲嘢你擺上去網上面同其他人分享就好容易啦。跟住咪另一個問題咧，就係其實我都有同Slash 啲人講過啦，就係話其實如果香港人想出桌遊係唔可以用香港中文，要用台灣中文咯。我同 Slash 講過，即係佢話，即係如果你香港人想出遊戲啦，就因為香港嘅市場細，咪呢個講咧叫岔開有少少話題。因為我自己寫咩，其實我寫嘅叫比較偏門啦，唔係咁受歡迎啦。咁但係似乎要成功嘅，即係我聽翻即係做桌遊嗰方面啦，聽翻人講啦，都係話你唔可以就咁用香港中文嚟寫，要用台灣中文嚟寫啊。之後咁你可以打台灣市場，即係或者搵人幫你譯做台式啲嘅語法嘅中文咯，係咯。語法係。因為係啦，我將我個 game The Sole Survivor 我譯做落日餘暉。就係我自己譯咗到中文擺上去個 H 啦，之後有人喺度 complain 話我唔可以用牛郎，因為我哋講緊因為中國神話嘅古仔啦，咁我就講緊牛郎織女啦。之後佢就有個我唔知佢係呢度係台灣人定係學咗台式中文啦。之後佢就話牛郎唔得啊，牛郎係用嚟講男妓。係啊，呢個香港都好似會有人用㗎。開頭以為係日本啊，其實日本係咁講嘅，因為我係睇翻啲係台灣人寫嘅旅遊指南，所以譯咗做牛郎。係啊，但係我真係總之有陣時就係啲嗰啲叫用詞啊，會我哋香港同台灣唔同咯。係啊，如果唔咁樣之後，如果人哋見到你係繁體中文嘅遊戲咧，人哋就會覺得你係寫俾台灣，即係如果寫簡體就覺得係寫俾大陸啦，之後繁體就覺得係你寫俾台灣。我要出埋粵語啦。但係真嘅，翻譯係真係會有人因為你用咗香港中文而唔開心嘅，呢個係真嘅。
因為就算電子遊戲都係會有人話個博弈者係用咗香港中文而嘈，亦都相反香港亦都會因為台灣人用咗台灣中文而嘈咯。係咯，下次我自己文化譯嘅 game 我要就 cultural awareness 係啲好緊要嘅嘢咯。我自己下次自己譯嘅 game 我就會寫翻話香港中文而唔係寫，或者可能香港繁體中文咁樣咯。咁人哋要少啲機會嚟嘈喎。係啊，廣中、台中，跟住仲有內地中文。不過係咯，即係我又即係除非我覺得問題係我又覺得我冇乜香港市場，咁我唔係 sorry，即係冇乜中國市場、台灣市場、香港市場，即係因為我都係寫英文 game 寫翻俾即係其實發覺咧，我做 Kickstarter 反而係我喺英國做 Kickstarter 啦，但係反而係最多係美國人去back 我個 Kickstarter 咯。咁樣 anyway 我想講嘅就係好似我冇乜係咯，冇乜一個華人嘅市場，所以亦都冇一個動力去冇嘢推動我去譯翻到中文咯，好多時候。但係如果我可以即係可以揾出版社合作啊，咁就會可以請人，可以譯到台灣中文，咁樣就會容易啲，多啲就會有多啲觀眾啦，多啲玩家啦。譯做即係譯做大陸簡體字、簡體中文。我其實會覺得內地嘅市場會大好多咯，因為內地嗰邊都 TRPG 開始越嚟越盛行，佢哋都有呢個 TRPG 展覽呢樣嘢，我就覺得內地市場好大啊，好羨慕啊，好多好多想玩嘅，係咯，佢哋都會有翻譯咯，好羨慕。我睇簡體字又睇得慢啲咯，我發覺係咯，即係我睇唔慣，我就要好似要嘥啲時間先至睇得晒。即係如果睇同一頁紙，如果係繁體嘅，我會睇得好快。簡體字我要個腦度譯翻去做繁體之後，先至明佢寫啲乜。唔係我如果我可以揾到一個內地出版社咁，我都會好想有人同我合作。唔係，即係我睇一個，就算我喺英國都好，真係咯，因為自己我啲嘢都係 self-publish 啊，我自己出版嘅，咁樣始終即係我一個人可以做嘅有限咯。因為其實你如果出版社你有人即係負責印刷啊，即係我自己搞埋印刷，我自己做宣傳，我自己喺 social media 宣傳。咁其實如果你有即係一個出版社，你又真係有人負責去做宣傳啊，即係有好多人負責做唔同嘅嘢。咁我而家就即係我係有即係我同啲畫家合作啦，但係咯，好多嘢其實我一個人係做唔晒嘅咯。咁我亦都唔知道，即係如果你喺香港點樣可以揾到一個出版社？但係如果有人知道嘅話，都可以同我講有啲咩出版社可以想同我合作。我覺得應該都有啲難。香港嗰啲出版社，通常我見得都係嗰啲出名嘅咯。再唔係我就知道幫得同人作者比較多嗰啲都係紙本書㗎 Penana 嗰啲作者嗰啲合作商嗰啲咯，係咯。我就知道出版商就得紙本書㗎咯，但係佢哋都好似好少以 TRPG 為類嘅出版商啦。香港都係要靠可能自費咯，桌遊中心可能奇樂中心或者咩奇藝中心嗰啲可能有嘅，但係我覺得係驚，即係香港都需要你一定要有名氣咯，即係你可能可以攞到獎或者你有出過書，佢先幫你出。不過你應該都問題不大，但係佢幫唔幫你出又係另外一件事。唔係，即係喺我即係帶翻個問題。咁其實我覺得我可以俾到意見，就係你點樣自己出版書啊？點樣自己唔係即係點樣出版個遊戲？點樣自己擺上網？其實唔一定要實體書咯，即係就咁你寫個遊戲可以就咁擺上網，之後揾啲志同道合嘅人交流啊。即係但係如果你想賣一個 commercial 一個商業嘅成功，我冇答唔到你。我明嘅，我多數見到就係自費出版多咯，即係應該香港印書仲平啦，即係我喺度印書都要，即係就算我印一本小字，即係
30-40頁啦。嚇？10頁到或者唔知30頁落。咪即係我印一本30-40頁嘅書喺度都要，即係就算我印可能100本、50到100本啦，都可能要1到2磅啦。咪即係印多啲又再平啲嘅。咁但係香港印刷應該仲平啲添啦。我有去問過嘅，睇下你用咩紙質咯。最平嘅話，觀塘工業中心嗰邊可能係你話如果印100本，其實1000蚊樓下都有成交噶啦。如果你嗰啲頁數再少啲，其實可能500蚊樓下嘅啫。因為其實你睇翻你歐美好多時候佢就都喺大陸，即係如果你睇咪書係啊咪書咧一定一係喺東歐，一係喺大陸印啦，喺中國印啦。佢哋真係平噶，大陸好平啊。特別係如果係棋桌遊咧，即係要有棋啊，有啲膠公仔啊嗰啲咧，就大部分都係喺中國做噶啦。即係就算係你歐美嗰啲遊戲都係喺中國做噶啦。咁其實係咯，應該要最好就係你識得喺內地識得人，點樣同你內地人識嗰啲工廠啊，咁啊最好啦。我哋其實內地人都好方便，你其實唔識都冇所謂，你直接上網去打印刷，其實都彈咗好多間俾你睇。淘寶係已經係最方便嗰一間嚟噶啦。香港都唔知有冇生意去做噶啦，整嗰啲棋嘅話，應該大部分都係內地嘅工廠去做咯，係啦。其實已經我哋呢邊其實好方便噶啦，已經用淘寶咩都揾得到啊。淘寶你可能你 custom 即係原創嘅嘢都嘅配件都可以整出嚟，定係？可以啊，你基本上抌晒啲圖，抌晒啲資料，跟住同佢講要整咩尺寸，佢嘅大細，然之後再話要印幾多件咧，佢就會報個價俾你噶啦。係啊，好方便，係。係驚啲嘢，等價啊你。係最驚啲嘢，即係到你隻手嘅時候啦。究竟係會唔會有啲差錯，會唔會有啲瑕疵，定係嗰個五質會唔會有啲擔憂？呢個係最重要嘅事，所以都係要睇下間鋪嗰啲樓下嘅評價，或者佢嘅名氣係點樣啦，諸如此類啦。但係我係比較中意見到人同佢傾偈，跟住同佢交流下，再傾下啲貨嗰啲物質嘅人咯。因為我係有試過去淘寶咩印嘢嗰啲，印好少嘅話其實都 OK 嘅，個客服係態度 OK 嘅，都好快彈嘢俾你嘅。但係佢印完交嗰件嘢個品質係點樣呢？我就係人所時求，我覺得 OK 嘅。但係如果你想整嗰啲好靚嘅嗰啲棋啊，或者地圖啊，或者係唔知其他嘅展品呢，你就可能要同佢講清楚啲咯。因為有時我諗住印貼紙，求其抌俾佢就話印幾多 cm 啊，跟翻點樣嘅形狀啊。咁我結果佢就係印咗一卷貼紙，跟住佢冇幫我剪佢出嚟啦，或者係幫我整個穿窿位啦。因為我冇同佢講，我就係話要跟住呢張圖嘅形狀啦，然之後我整咗個剪嘅範圍俾你，即係出血位啦，跟住佢冇幫我整啦，係啦，可能我或者同佢講嘢溝通唔夠好咯，咁我就印咗一卷貼紙出嚟啦，然之後我就攞咗去送人咯，係，所以溝通嗰方面係最重要嘅。但係上喺英國有陣時有啲公司都係，即係我而家用開一個公司啦，咁即係我喺 Affinity Design 你知唔知個 software？ 即係佢唔係即係佢想同 Adobe 合，咁之後而家佢有個 software 係免費嘅 Affinity Canvas， 就係咯，佢 Canvas 買咗佢哋間公司咯，我收購咗，我合併咗。咁因為我而家揾到嗰個印刷，即係喺呢度英國嘅印刷公司啦。咁我就咁俾個 PDF 佢，裡面有啲出血位，咁佢哋就 OK 嘅，可以即刻幫我認，即係俾個 file 佢哋自己 detect 個出血位喺邊咯。個 PDF， 但係有啲公司咧又要自己我唔知點解啦，佢哋自己再伸縮，之後又會爭幾個微米啊！即係可能有係咯，都係好多即係我揾到，即係有啲大公司，即係大啲嘅印刷公司啦，佢哋會
佢哋系統已經係準備好去揾你個 bleed 點樣去印出嚟咯，咁去 detect 點樣去印咯。但係有啲公司就麻煩啲咯，係咪？好講到 technical。唔怕，呢個都係必經之路，創作人嘅必經之路。即係咁啊，係咯。即係如果你要好似我咁，即係差唔多咩都一個 tag 嘅，咁你又要識得要寫作啦，又要做排版啦，又要我又要自己畫啲畫啦，亦都要學點樣去 market 啊、宣傳啊，跟住係咯，你學咁多嘢，但係亦都係一個self-publish 係好難揾到錢咯，係難啲嘅啦，都係要不斷咁樣嘗試咯。都係嗰句，市場大唔大？有冇呢個客戶群組豐富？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先。我仲有少少問題想問Alpha 係啦，關於你寫嗰啲遊戲劇本或者規則書嘅時候咧，你會點樣去組織一下你嗰個概念啊？即係你個 mind map 係點樣組織嘅咧？即係會唔會寫啲咩大綱啊、提示字啊、tips 啊，或者係揾啲頭去做一啲提醒咁嘅嘢咧？咁其實我發覺我寫嘅劇本咁通常係有兩個種類啦，我覺得一個就係我係寫一個starting point， 有好多唔同嘅 prompt， 即係唔同嘅提示，去等啲玩家設計個世界咁樣啦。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寫法。另外一個寫法就係你係一個即係點講咧？一個 dungeon 咁樣啦。但係我唔係好中意寫 dungeon， 我反而中意寫啲城市啊。咁好似即係我哋之前講咗係咯，即係將好似我整個虛構嘅西九龍中心出嚟，咁我就將佢睇翻，咦，西九龍中心裏面有啲乜？即係唔係exactly西九龍中心啊？例如一個商場裏面應該有啲乜嘢啊？每一層會可能一層係食肆，一層係賣電器，一層係即係賣好多啲格仔鋪咁樣啦。之後樓上有得溜冰，有得玩過山車咁樣啦。咁我覺得係咯，即係如果你想象一下特別係如果一個城市嘅設定，你可以量度，可以睇翻，即係就算唔係，如果特別你睇翻科幻其實你都係睇翻歷史啊，啲城堡係點樣設計啊，啲城堡裏面會有啲乜嘢啊，咁樣你就可以揾翻究竟我設計呢個地方去俾啲玩家去探索，咁呢個地方需要有啲乜嘢咧？跟住我成日有啲人就話其實你要睇翻個 plumbing 個通啲渠係點啊？啲人點樣去洗手間？都係有啲人洗手間有啲玩家好注重嘅，好注重洗手間，我都想寫洗手間。係即係啲公共衛生，究竟呢個虛構嘅地方公共衛生係點咧？即係點樣去唔會話交叉感染啊？點解要喺呢個咁奇怪嘅地方注意？點解？唔係我係講翻開頭啦，跟住講翻商場，講翻啲咩鋪頭，呢個就容易啲啫。但係即係有啲 technical 啲，你可以去到即係有啲人會諗埋啲 plumbing 會係點啊？點樣啲電線啊？點樣係咯？咩水啊、電啊、其他嘢，即係有啲人會諗到 technical， 但係即係唔係通常你寫俾玩家，通常你就唔使寫到咁 technical 嘅。但係有陣時你諗下。點解呢啲鋪頭會喺埋一齊？即係如果一個商場嘅，點解啲鋪頭喺埋一齊？如果一個 dungeon 嘅話，點解呢兩間房會咁近咧？好，我聽到一個唔錯嘅建議，建築環境同埋呢個點解呢個環境造就咗成個呢個商場嘅樣貌。廁所突然間我諗翻起好嘅件事咯。或者有個好嘅 starting point 就係參考下你現實會見到嘅建築咯，係咯。之後你用參考，之後你從呢個 starting point 你就可以諗到點解呢鋪頭佈置係咁啊？呢個唔係咧，呢個係一個比較真實，即係現實嘅去諗法啦。咁亦都可能你可能話一個遊戲，你可能就想你啱啱入到去，你就會有啲好易打嘅怪獸啊。之後你越深入就要打越難打啲嘅怪獸啊，咁樣。咁係好多唔同嘅 approach 可以去設計一個劇本一個地方出嚟。即係我中意嘅就係叫做 sandbox。中文係咩咧？唔係沙盒。沙盒會係咁講啊？你哋廣東話
即係會沙盒啲，即係我中意沙盒啲就係你有唔同嘅 NPC 會有唔同嘅 quest 俾玩家之後，而唔係話定死你要順住呢條路行咯。呢個係我嘅設計方法咯，我嘅諗法。咁如果話劇情方面，可能就又會唔會加一個主旨，就係話希望世界和平，或者係壞人應該就係要去死，諸如此類嘅主旨有冇咧？咁我覺得呢啲嘢應該通常都係由玩家決定咩係正義，咩係應該做。因為其實我玩過咩啦？我近排最玩過就係 Wood， 即係 Wood 你知道係一個桌遊啦，之後轉咗做 TRPG 嘅。咁就係好多森林啲動物喺度打嚟打去。之後咧，我發覺我就玩佢個 Quick Start 啦。咁佢嗰個劇本寫得幾好嘅，就係你哋會有唔同嘅動物群組啦。佢哋每個人即係唔可以話完全錯，即係大部分唔可以話係完全錯嘅。即係佢哋全部都係想做啲嘢去建立呢個社群，但係佢哋嘅 approach 係好唔同。咁你哋啲玩家你就可以幫其中，你可以揀去幫邊一個 faction 去achieve 佢哋嘅 goal。咁樣我哋我整咗一個係 one shot 啦，即係3-4個鐘咁樣，一個玩個 one shot 咁樣咧。我哋玩家就係同每個 faction 喺度溝通啊，然之後決定佢哋想去幫邊一個方面咧。咁即係你可以有個設計係，即係就算即係佢哋係有一個定咗嘅 starting point 啦，但係玩家去決定邊一個 faction 嘅任務係想去接嘅咯。原來係咁。然之後係啦，然之後冇一個話係正確嘅，每一個 faction 都有自己嘅想法啊。但係玩家就可以決定佢哋覺得邊一個 faction 應該去幫咯。都係做選擇，交俾玩家去做。係啊，我覺得就係唔應該有個 GM 嘅道德觀念。明白，我呢個都俾咗唔錯嘅一個想法咯，建議啦。因為我都諗緊，我係咪應該要寫一個邪不能勝正嘅 T， 即係 COC， 但係又唔係好好配合呢個黑蘇魯嘅世界，所以我究竟諗，我係咪應該要俾多啲嘅指示，或者係一啲選擇佢哋去做咧？我就係咁樣諗咯。我覺得 RPG 其實本身對嗰個玩家嘅道德其實嘅批判唔應該有咁多咯。可唔可以咁講呢？應該就唔好要求佢哋有道德啦，要求佢哋有啲正常人嘅道德標準就算噶，即普通嘅基本啦。我覺得唔好同佢講道德好啲，即係講邊啲你可以做，或者係唔做得，或者係俾啲警告佢話你做咗，係咯。你可以係開頭話佢哋唔可以係見人就殺，可以話即係可以定呢個規矩，你哋唔可以見人就殺。你哋如果你要無端端去攻擊嗰啲 NPC 會有後果。係咯，有啲警告或者話你會有相對應嘅行為咯，係咯，會有懲罰噶。咁仲有冇啲咩想問啦？我就冇噶啦。咁 Alpha 有冇特別？係咯，Alpha 有冇特別題想問下咯？係咯。時間諗唔到出嚟，咁諗唔到唔緊要啦，我哋可能等到 RG 嗰陣時再傾下咯，係咯，即係 RG 之前或者 RG 之後，咁就今日就可能嚟到呢度為止噶啦喎 ，CL。多謝晒你哋邀請我上嚟，都感激呢個 CL 去邀請你啦，係咯，我都係負責過嚟傾下偈嘅啫。係，多謝晒阿爸。咁我哋使唔使拍手？拍手，好耶！我哋呢個第二季嘅第二集就到此完畢啦，係啦。咁總結一下，好啊。咁今集我哋就同阿爸傾咗佢嘅一啲嘅創作理念啦，同埋都係講過佢一啲嘅對於關於 TRPG game jam 嘅一啲嘅睇法啦，仲有係有關到一啲創作上要注意嘅事項咯，就係咁多啦。咁
多謝大家光臨今集嘅 CL 與好慢好慢的 TRPG 嘅我讀唔到佢。咁多謝大家光臨今集嘅 CL 與好慢好慢的 TRPG 咖啡館。我係節目主持人之一 CL， 喺我旁邊嘅有好慢好慢同埋我哋今日嘅集嘅嘉賓阿爸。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